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喂，你喺度吐咗水㗎，尼姑！關你咩事啊？吐到你咩？哇！你咁樣隨地吐痰都唔啱啦！哇！你又吐！哇！你衰人假完！哇！你咪傻㗎？哇！你係咪傻㗎？係啊，你要咁啊點啊？哇！係咁喺度吐口水！係啊，哇！傻得你啊！哇！傻得你啊！哇！好傻啊！你真係！你喺度癲做咩啊？你喺度癲做乜啊？我喺呢度，你係咁喺度吐口水！你癲，吐關你咩事啊？哇！傻！死你啊！你係咪路？死你啊！哇！你係咪尼姑嚟㗎？係啊，你理得我啊？哇！隨地吐口水啊，1500蚊啊罰款！你識唔識法例㗎？八婆，你而家又扮做奸人，你又黑，你又八婆。哇！你係咪傻㗎？你真係！你衰到不得了啊你！哇！你真係傻㗎喎！連連續吐咁多次口水，你又淫姑啊，淫到不得了啊！你講緊你自己啊？淫姑，哇！你真係有冇口德㗎？做咩啊？淫到不得了啊！哇！你有冇口德㗎？有冇口業㗎？你係咪信佛㗎？你係咪拜佛㗎？淫姑，我唔知你嗰把口咁衰嘅，我點淫啊？死淫姑，哇！你咁都得啊？都好過你淫姑啊！哇！你真係，你真係衰到不得了，吐又點啊？哇！你係咪信佛㗎？吐又點啊？吐你走啊！你都淫到不得了啊！你自己淫到不得了，你講緊你自己啊？你隻姑睇哇！你係咪信佛㗎？阿彌陀佛喎，阿彌陀佛，淫姑，想點啊？撩事鬥非啊？淫你老母啊！咩叫淫我老母啊？你喺度扮乜？你咪傻㗎？咁我人知你心啊，我人知你嘢啊！哇！你係咪傻㗎？連係咁喺度吐口水？你發咩？吐你啦！哇！真係傻㗎呢個人，佢傻㗎，係咁我喺度落嚟係咁吐，連吐成10次啊，係咁喺度吐口水喎。我話佢仲喺度吐喎。嗱，你都睇到啦，啱啱係頭先係嗰個狂吐口水喎，我話你罰款1500蚊啊！上次又係你呢種女人。佢係咁向住人吐口水，嗰次已經喺呢度吐㗎，而家行過佢又係咁樣吐。喂，你咪傻㗎，你真係次次見親你都係咁嘅。佢做咩啊？嗱，你要同佢講公道，佢都好黐線咁樣，佢係咪有精神病㗎？你講你自己啊？喂，人哋喺度行過，你冇理由喺上面咁樣吐口水啊嘛？嗱，你又吐啦佢。我就係要咁，你有神經病我俾你。你自己似啲啊嘛？你做咩人？似過我啊！你起碼吐咗10次啦。真係你啊黐線嘅你！我企喺度，你喺度成日喺度咩做咩？我企喺度，你就喺度吐口水啦，我就睇你做咩就係咁喺度吐口水啊！你理得我啫？佢傻嘅真係，我見到10次啊，起碼。都唔知喺度成日喺度做乜嘢？我企喺嗰度，關你咩事啊？佢咪喺度吐口水咯。今次係哇！我見到佢都驚啊。你發神經啦，好心你。第2次㗎啦，上次行呢度又係咁樣。頭先你睇住佢喺度吐啦，喺呢度吐我都驚啊。跟住行到呢度又吐。你咧1次2次咁樣喺度企定咗喺度。我梗係企勁啊！我驚你吐到我啊嘛，你傻嘅真係。真係你咧。哇！佢失驚無神，嗰隻係好行過就咁喺度就咁吐啊！而家就頭先喺度吐，而家就喺度吐。你就係咁樣人哋嘢，我做你啊！黐線喎真係。你黐線。話佢越話越興奮，仲係咁吐10幾次喎。唉，唔理佢啦，唔好理佢。嗱，又吐啦。黐線。嗰啲咧，練訓練到黐咗線。